淨土燈佛傳第14集，共42集。各位，歡迎返嚟，我係你哋嘅主持。上一部分，我哋講到哈叔用一隻叉燒包，教識老散用心兩個字，嗰粒種子落咗土。今晚呢一部分，我要講一啲開心啲嘅嘢，因為呢個故事講到依家太沉重。一個13歲嘅細路，命唔應該只有洗碗同埋保護費，命仲應該有初戀。嗰個女仔全名叫做林敏儀，大家都叫佢小敏，中一 B 班，同老散唔同班，但係同一層樓。佢唔靚，至少唔係嗰種一眼望落去就驚豔嘅靚。佢個子唔高，皮膚有啲黑，紮一條馬尾，住校服嘅樣普普通通，同深水埗所有女學生一樣。但係佢有一對好亮嘅眼，笑起嚟嘅時候，對眼彎成月牙，露出兩隻細細嘅虎牙。老散第一次留意佢係喺小食部，午飯時間嘅小食部似戰場，幾百個學生搶20個位，老散從來唔搶，佢買個麵包就行去操場角落嘅樹下坐。嗰日佢坐喺樹下啃麵包，見到小敏擔住一碗公仔麵行過嚟，喺隔離嘅長椅度坐低。佢食麵嘅樣好專注，似喺度做緊一項重要任務。啲麵太長，佢咬唔斷，用力一索，啲湯濺落校服度。佢低下頭望一望，伸一伸條脷。老散望住佢，嘴角唔知幾時翹咗上嚟。佢唔知道自己喺度笑，呢個係佢好多年嚟第一次笑得唔知不覺。各位朋友，你留意唔知不覺呢4個字，一個人幾時笑，自己唔知呢個先係真笑。諗住先笑嘅係應酬，唔知不覺笑出嚟嘅係由心入面滲出嚟嘅。後來佢發現小敏係酒樓嘅常客，唔係喜相逢，係隔2條街嘅另一間茶樓。每個禮拜日佢同佢阿婆去飲茶，老散有時禮拜日都要開工，喺酒樓後巷倒垃圾嘅時候，會見到佢由茶樓出嚟，拖住阿婆嘅手，住住一條碎花裙，裙角俾風吹起。佢見到佢點一點頭，佢點一點頭，就係咁。各位朋友，呢個就係初戀嘅開始，唔係煙花，唔係音樂，係一個點頭。你點一下，我點一下，心入面已經演咗成出戲。佢哋嘅第一句說話係喺學校走廊度講嘅。嗰日老散抱住一疊作業簿，幫老師搬去教員室，轉彎嘅時候，砰一聲撞到小敏，作業簿散晒一地。對唔住，小敏踎低幫佢執。唔緊要，老散都踎低，兩個人同時伸手去攞同一本簿，手指掂到，老散似俾電掂咗一下，縮反隻手。小敏塊面紅咗，但係冇縮。你係中1A嘅老散，你識我，你中史幾高分㗎？成日俾人提。佢笑咗，虎牙露咗出嚟。各位朋友，你睇，原來佢都有留意佢。你以為淨係你喺樹下偷望人，原來人哋喺另一邊都數得出你中史幾多分。呢個世界最甜嘅事，莫過於你發現你暗戀嘅人，原來都暗戀緊你。嗰日落堂，佢哋一齊行咗一段路。小敏住石峽尾，離老散嘅公屋唔遠。佢多嘢講，講起嘢嚟似打機關槍，喂唔停。佢講佢阿婆隻貓，佢最中意嘅歌手，佢覺得數學科應該取消。佢以前住木屋區，後來搬上公屋，老散大部分時間喺度聽。佢唔係好識同女仔講嘢，每次想講啲乜，話到嘴邊就變成係哦。但係小敏唔介意，佢好似只需要一個人聽。各位朋友，你留意呢一點，一個多嘢講嘅人，同一個唔多嘢講嘅人，原來係最夾嘅，因為一個肯講，一個肯聽。最怕係兩個都多嘢講，或者兩個都唔講嘢。行到分岔路口，小敏停低，你住嗰邊？我住呢邊，聽日見。佢轉身行咗幾步，又擰反轉頭，老散，你笑下啊，你成日唔笑，好似好唔開心咁。老散擰咗一下，我笑㗎。佢話唔似。小敏歪住個頭望佢，你笑嘅時候只係嘴角屈，但係對眼冇笑，
佢轉身跑咗，馬尾喺背後一一。老散企喺路口，望住佢嘅背影消失喺口。佢摸一摸自己嘅嘴角，又摸一摸對銀。各位朋友，你笑嘅時候只係嘴角屈，但係對銀冇笑。呢句話，一個13歲嘅女仔講出嚟，犀利過好多心理醫生。佢一語道破咗老散嘅人生。佢識笑嘅動作，但係佢唔識笑嘅感覺，因為由6歲開始，佢嘅笑都係為咗應付人、應付表姑媽、應付老師、應付老闆。佢好耐冇試過由對銀笑出嚟，而小敏係第一個睇穿佢嘅人，仲要膽敢講出嚟。嗰晚，老散喺酒樓洗碗，心情好到離譜。佢洗碗嘅動作特別快，快到廚房嘅人都覺得唔對勁。喂，你今日食咗藥？一個伙計問。冇，老散話，嘴角又翹咗上嚟。下屬喺另一邊睇住佢，乜都冇問，只係笑一笑，將一碟馬拉糕放喺佢台面。後生仔，下屬話，食咗先走。老散咬咗啖馬拉糕，甜嘅。嗰晚佢發咗一個夢。各位朋友，你仲記唔記得老散之前發過一個夢？嗰個夢係一條好長好黑嘅走廊，盡頭有一點光。佢行極都行唔到，但係今晚呢個夢唔同。呢個夢唔係黑暗嘅走廊，唔係揾唔到盡頭嘅路，而係一條陽光燦爛嘅街道。街道兩邊種滿花，花係黃色嘅，開得好盛。佢行喺街上面，有人嗌佢老散，佢擰轉身，係小敏。佢住嗰條碎花裙，企喺花叢中間，笑到對月牙眼都出埋嚟。你終於笑㗎啦！佢醒咗，咁頭係濕嘅，唔係眼淚，係汗。深水埗嘅夏天，連夢都係熱嘅，但係佢嘴角上面仲掛住嗰個笑。各位朋友，你話一個發夢都係黑走廊嘅人，開始發夢見到花，呢個係乜嘢意思？意思係佢心入面有一扇窗開始打開咗。但係我講故仔講到呢度，你應該都聽出我嘅規律。每當老散嘅生活出現一點光，命運就會喺下一頁派一啲嘢嚟遮擋佢。今次都唔例外。呢一集講到呢度，下一集唔係講小敏，係講損友上門。毒蛇明帶住一個好消息嚟揾老散，恐龍加價，保護費由20蚊加到50蚊。毒蛇明話佢有辦法搞掂恐龍，但係要老散幫手做一樣嘢。嗰樣嘢係乜嘢？佢哋喺天台度做咗啲乜？下一集見。空是因，無常果，赦我執，歸淨土。南無阿彌陀佛。今次同大家講住咁多。喜歡我嘅影片，請俾個心心，加埋我嘅頻道，有新片會即刻通知你。拜拜。南無阿彌陀佛。